哇！條繩好似勁毒啊！小心小心！喺我右腳腳掌咧，生咗勁大粒水泡啊！啱啱好神社隔離有個咁嘅瀑布咧，好有 feel 啊！不是太開心，有啲想哭啊！哇！好攰啊！個人沉沉地，都唔知係病咗定太攰。今日嘅目標係去小口行呢個紅野古道中邊路嘅小雲取悅，所以而家去浸個溫泉先，跟住再出去食個早餐，買啲補給，就去小口出發啦。Let's go！ 嚟到全踏破嘅第3日，今日就要行小雲取悅去小口，全長就得20公里，717米嘅爬升，算係比較輕鬆嘅一日。但係尋日都行到飽飽地啊，所以今日嘅狀態有啲差。慢慢行啦 ，OK 嘅，我哋 Let's go。睇下嗰度有人浸緊嘢食啊，雞蛋啊、番薯啊，都喺附近啲商鋪買嘅。天然嘅溫泉河啊，上面係咪火山嚟㗎？一路流落嚟，俾呢度村鎮啲人用嘅。好啦，溫泉又浸完，神又拜完啦，去出發啦。但係咧，我而家要翻轉頭少少。吸翻湯風王子嗰個人先。琴日我冇吸到啊，直接飛走咗 miss 咗啊，因為趕住翻酒店浸溫泉啊，好攰啊！我而家吸引先 ，Let's go。好啦，湯風王子 get 到。我而家開始咧就係吸呢本就夠噶啦，因為雙朝聖之路嗰段已經完咗噶啦。而家係行我嘅全踏破之路，剩翻嘅路程都係。我哋而家就行過去晴川先。小雲取悅嘅入口，行個零鐘度啦 ，OK 嘅 ，Let's go。好攰啊，好舒服啊，係啊，我一開始就嗌攰啦，咁樣行得太辛苦啦，臨尾爆上湯風王子嗰段路，抽盡我最後一絲嘅力氣啊，有沒有一絲？雖然唔係好肚餓，但係食啲嘢振奮下士氣先。朱古力甩屎啊 ！My favourite。咁細聲想嚇我嚇大嘅。不過隔離隻大貴婦好乖。啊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好似一個隱世嘅村莊咁，天空之城嘅感覺啊！上到。幾時啊？黐孖筋！哇！個頭罩嚇死我，無啦啦經過見到，玩嘢咩？川湯露營場，其實紅野古道可以玩酒營嘅，佢原來都有啲露營場所嘅，但係我就不了，已經行得好辛苦啦，仲要孭咁多機啊！冇啦，好好享受一番噶嘛，嚟到日本，到啦晴川壓印所啊！今日隔離就係 Chicken Soba 啦，去食個 Chicken Soba 先。唔會變嘅，唔會變嘅。印就抌完啦，食一波 Chicken Soba 先。哇，好爽啊！我要大吃一波，大吃一波先上山。係。はい、ここでお伺いします。お待ちくださいね。不過佢唔俾我坐出邊啊，得一個人，所以豬坐入邊。個拉麵先，好正啊！哇，出邊好靚啊！啱啱有位坐出邊就好啦。好啦，晴川就係小雲取悅嘅入口，13公里，4.5至6個鐘，670米嘅爬升。Let's go！小雲取悅啟動，一開始就即刻上坡先啦，梗係呢個就係紅野古道嘅特色，估到你啦！啱啱喺嗰間餐廳食咗個拉麵，勁好食啊，好舒服啊，而家精神。不過不得不提，小雲取悅呢個名真係幾好聽。悅咧就代表跨越呢個山峰嘅意思啊，即係要跨越呢個小雲取，定唔知小紅取啊？
因為小雲咁重要，梗要幫佢改翻個好名㗎啦。因為小雲同小吉好重要。仲有8.9公里，好快嘅啫。其實啱啱由湯豐王子嗰度起身咧，其實一路嘅狀態都唔係幾好，好 exhausted 啊，好攰啊，好爆啊！但係而家慢慢咁樣上山啊，行呢條路咧，好舒服啊！小雲取悅治癒我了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小雲取悅嘅8間，但係哇，靚到哇！呢個位小雲取悅8間乜鬼嘢？KO勁靚啊！呢度好開揚啊，好舒服啊！點解呢個地藏會有個土耳其嘅藍眼睛嘅？好啦，唔唞咁耐啦。因為今日都想盡快返到酒店唞啊，好攰啊！下一站石塘屋茶漬押印所 ，Let's go。40啦，呢一條路係倒數嘅。如果去到0或者1嘅話，係咪乸字大寫啊？蜜茶係冇咖啡因嘅茶嚟㗎，所以我臨瞓之前都狂飲啊，當水咁飲啊，好味。仲有5.5公里，而家係唔知係個人頹啊，係因為咧小雲取悅成條路咧冇人啊，好悶啊，好苦悶啊！我想搵人 say 下 hello 都好啊。こんにちは，終於見到有人啊，好感動啊！摩托 please， 好攰啊，有啲擔心聽日。大雲取悅點算？見到啦，石塘屋茶漬，唔係啱啱講錯，係石塘茶屋漬先啱啊！嗰度仲有個涼亭添，可以喺嗰度唞一唞啦，舒服仔啊！坐低唞一唞，等個人先 ，Let's go。好攰啊！隻腳板底有少少水泡 feel 啊，未生嘅，不過有少少燒着咗咁嘅感覺，唉，好攰啊！不過唔緊要，仲有2日啫，聽日行埋最難嘅大雲取悅，同埋之後嗰日係城市路嚟嘅啦，冇乜特別，所以聽日先係打大佬，喺度唞翻10分鐘先，難得有個位坐啊，難得有張凳坐啊，好重啊個背囊，我要減一減個重量先得，聽日可能抌咗個雨衣佢算啦。買啲朱古力先。熊出沒請注意，唔好俾我見到啊！唔該啊，好驚啊！唞完出發，搖身一變啊！即刻換咗件衫啊！因為啱啱件衫濕晒啊背脊。今日俾啲風一吹咧，勁凍啊！換咗件衫舒服好多，而家好舒服啊，又乾爽又盛，所以大家嚟行嘅話都可以帶多幾件衫嚟換，爽啊 ！Let's go！ 黐孖筋，呢度咁空曠咁大，真係隨時見到熊都唔出奇嘅喎，咁開揚個視野。咦？呢隻蚊！有烏蠅，佢跟咗我勁耐，如果想殺咗佢啊！唔好殺生，唔好殺生，我嚟陀佛，我嚟陀佛。車到咁啊喂！英卡456米 KO， 英屋茶漬 KO， 輕鬆。啊隻蚊，我一停低拍片，佢就即刻嬲住我，黐孖筋，搞乜鬼嘢？喺度嗡呀頂佢個肺。哇，好攰啊！仲喺度俾人攤㗎。有冇攤下先？攰死我啊！好攰啊！唔想行啊，不如放棄啦，好攰啊！我想一睡不起啊！
好攰啊，隻腳好酸啊。不過已經好咗㗎啦，之前行鳳徑全走2日1夜，隻腳都生水泡生到黐孖筋啊。今次換咗對貴嘢行山襪啊，就冇乜點生水泡，可能厚啲啊，同埋舒服啲。行山都買翻對行山襪㗎啦 ，good 㗎 good 㗎。好，頂你個肺！好，繼續。今晚真係要好好唞下，加上咧，其實我哋行紅野古道之前咧，我係去咗北海道玩嘅，同班 friend， 跟住嗰日又凍啦，跟住又落雨啦，有時都開始個抵抗力差差地嘅啦，跟住再嚟行紅野古道，又淋雨啦，跟住又狂行啦，哇，簡直係病毒嘅溫床啊！我雖然冇病到，我暫時抵抗力都 OK 嘅，好彩啫，所以今日一定要好好休息。30啦，即係行埋大雲取悅就應該0㗎啦。15公里，差15公里 ，OK 啦 ，Let's go。哇，見到啦，係燒口啲屋啊！哇，終於到啊，攰死我啊！12點喺拯村出發，真係好似官方咁講4個半鐘就到小口喎，衰鬼咁鬼準嘅。小口到着，到達了小口，今日嘅行程已經完成啦。Finally， I love 小口 ，Thank you very much， 多謝大家，我會繼續努力㗎啦，聽日。幾得意喎啲水怪，都有啲公仔喺度。日本人の方？日本人じゃない。この方と違う？啊，違う。ごめん，sorry。大隻佢，原來佢等緊車出發啊，差1個人乘客啊。但係佢明明指住嗰個名叫 Abby 嘅喎，我個樣似 Abby 咩？最後生還者啊！小口之家，唔係。好啦，小和瀨道壓印所到着，吸個印仔先。哇！呢個壓印所好乾淨啊！小和瀨道長跡，哎呀，頂你個肺啊！小和瀨道，get go，let's go！哇，小口田園咁嘅 feel 喎，勁靚喎，喺個農村咁嘅地方喎，好有 feel 啊！嗰度啊，嗰度就係小口自然之家啦。啲人喺度超緊傾緊偈啊，我都想 join 啊，但係我 book 唔到啊，好可惜啊！因為小口自然之家咧係一個中學改建而成嘅旅館嚟噶，所以好想入去住啊，好想體驗一下入去日本中學住嘅感覺係點嘅。可惜啊 book 唔到，even我預早1個月去睇啊都冇位啊，你起碼要預早2個月去睇先可能會揾到位，太搶手啦，因為個個都想住呢度，啊住唔到啊，好可惜啊，唔理啦，去我嗰個貨倉度睇一睇先。係啦，係呢間，呢度就係我嘅旅館啦。冇啊，揾唔到啊！你知唔知幾多錢啊？1700蚊啊，港紙啊，唔係 yen 啊，同志。呢個係小口農業校童組合協同組合，我今日喺度住。哇，開唔到嘅喂！唉，間房啊！呢間就係我嘅房啦。係啦，啱啱你都見到啦，其實呢間唔係酒店嚟㗎，呢間係個普通嘅貨倉嚟㗎。以前跟住俾人改建咗做一間酒店，1700蚊啊，1700蚊港紙啊！因為冇其他地方住啦，因為我又唔想搭車去其他地方，跟住第2日再翻嚟，我想直接喺小口呢度住就算。唉，冇計啦，硬食啦。所以我 book 嗰陣時佢都同我講，我哋呢間唔係酒店嚟㗎，所以你唔好 expect 有一個好好嘅體驗。跟住我就話我 OK 嘅，我就有張床就夠㗎啦。我而家出去買嘢食先，買食完之後再翻嚟。hea 都唔怕咁多啦 ，let's go 啦。
呢度就係2樓個大廳啦，嚇死我以為嗰個人嚟嘅添。不過冇乜必要都唔會出嚟嘅啦。南方商店掃貨先 ，Let's go。開間古色古香嘅鋪頭，唔錯唔錯唔錯，咩都有，雜貨鋪。大鑊，開唔到把鎖嘅，點算啊？鎖住咗。你俾我唞下得唔得啊？我間房啊，開翻門俾我啊！我而家俾人 lock 咗喺個房出邊啊，因為條房匙喺入邊㗎，但我冇睇到，就出咗去 lock 咗對門啦。柒到仆街啊！我而家要等佢翻嚟搞。洗完頭都冇毛巾抹啊！唉，好麻煩啊！好多事情發生啊！玩呢個紅野古道，唔通紅野大神唔中意我？不是太開心，有啲想哭啊！啊！我終於入翻間房啦，好想喊啊！啱啱個女 host 好好人啊，又靚女又得意又好人啊！我一定要俾個5星星超級好評 Airbnb 啊！而家9點鐘我先入到房啊！我哋聽日大雲取月見啦！我唔講咁多嘢啦 ，Let's go！ 哎呀，嚟到第2日啦！呢度就係我琴日住嗰度，搞咗勁耐啊，搞得勁麻煩嘅嘢，唔講咁多住，而家出發先，去小口呢個位打個印先 ，Let's go！ 其實細幾雙眼，其實都係咁淺色嘅，是但啦。好啦，正式出發啦，抌埋小口嗰個印啦。哇！尋晚明明好早到酒店，但係勁夜先可以休息啊。因為尋晚一返到房咧，趕住出門口買嘢食啊，冇發現個鎖匙咧，原來擺喺台面嘅喎。跟住我就當咗大門嗰把鎖匙咧，係我房門嗰個鎖匙，即係等於我反鎖咗自己喺出邊。然後嗰個酒店係冇人喺度嘅喎，我又即刻喺 Airbnb 嗰度聯絡翻個 host， 睇下佢哋點搞。但係最後都要9點先開到對門啊，因為佢9點先返嚟啊，冇計啦，怪我自己柒咩？呢個係我嘅錯嚟嘅，唔怪得任何人。點解我嚟紅野古道會發生咁多事㗎？有勁多柒事啊！唉，睇下呢個肩帶嗰個位，我綁住咗㗎咋，因為前日落完雨之後咧，琴日無啦啦鬆甩咗啊，然後咧我個背帶咧又係爛咗個扣啊，搞到要綁住佢。哇！呢啲400幾蚊嘅袋真係平嘢冇好啊！我希望接下來嘅旅程，紅野大神會保佑我。我哋 Let's go！ 呢啲石斜路，好彩加嚿木俾你行啫。如果唔係都幾跣下。聽下係朝頭早日本山林嘅聲音，最嘈係我嘅呼吸聲。無限嘅樓梯，暫時都唔會見到盡頭噶啦，有排上啦。到啦，呢度就係鷹座石啊，即係傳說係紅野大神坐過嘅石頭，代表住本宮啊、那智啊同埋速玉。當然要祈禱一下先啦，祭拜一下先啦。Let's go！ 今日嘅路程就係由小口上到去那智山，去埋那智大社，再落翻去紀伊聖浦啊！應該係全搭坡入邊最難嘅路段嚟㗎啦，因為你要由幾公里入邊就要由小口嘅30米海拔爬升到850幾、860幾米啊，都幾近下。好，頑張って行きます啊！不過而家已經唔係狀態同埋體力嘅問題啊，係我右腳腳掌咧生咗勁大粒水泡啊！所以今朝起身咧就貼多咗塊膠布喺個水泡位嗰度，同埋着多咗對行山襪啊，厚啲冇咁傷，冇赤腳咁痛 ，OK 嘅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但係嘉文隻手錶幾好，顯示到海拔㗎。我而家先去到291咋，仲有500幾米要爬啊。那智山仲有12.4公里 ，Let's go。那智山，嗨！哇！呢度都幾斜下，今朝仲落咗少少雨添，所以都幾跣啊啲石頭。亦都300米啦，啲石頭仲鋪滿青苔嘅，少誇張少誇張。哇！
呢個鐘數嘅大雲翠好多人啊，我可以同好多人打招呼啊，好開心啊！係啊，係㗎。Morning。Thank you。哇，條友個靚仔快到，年輕人果然係年輕人。哇！呢度一大段長波啊，都幾係嘢啊！我爆晒汗啊，攰死啊！不過慢慢行冇嘢嘅，差250米高度就到啦。我行山最佳嘅打氣方法就係唱歌噶啦，雖然唔係好聽，不過可以振奮士氣啊！要唱翻首適合主題同埋我心情嘅歌，就係呢首。天地也無懼怕，強敵也倒下，朝暮壯男入伍，散藥快歸家。件衫濕成弱智啊，沖涼咁啊，581啦，差300咋，其實都唔係好難啫。哇，斜到你啊，永無盡頭嘅斜路啊！做硬殼，要似那波浪湖江水千丈；做硬殼，要似那風暴能抵擋侵襲；做硬殼，要向四周浪潮洶湧天際。見到陽光啦！見到陽光就即係到山頂啦！哇，不得了！753啦，仲有100米就到啦 ！Let's go！Almost there！唉 ，sorry，做太。夜高度係846米，月前卡到着，終於到頂啦，黐孖筋。月前卡企奧最高點啊！呢個就係要今日行嘅山嘅最高點啊！一陣間落到去揾個冇人嘅地方，換一換衫先。到，因為而家都陰涼啊！睇下山頂都仲係咁多青苔嘅，講緊呢度已經843米海拔噶啦喎。因為啲杉樹可能生得太高啦，遮晒啲陽光，搞呢度勁潮濕啊！哇，好涼爽！哇，個風好凍啊！由山底吹上嚟嘅風都幾涼爽下。啊，小凍，Let's go！ 而家要狂落山落返去啦。不過落少少啫，少上少落，少上少落咁。唔怪之你咁濕啦，咁多溪水嘅。你有冇常識㗎？有未煲過嘅溪水？那智山仲有8.6公里，175分鐘。哇！真係3個鐘，好攰啊！哇！呢度都幾係嘢下，好似有條大蛇嘅嘢捐上嚟咁。呢條路側邊啲樹全部係冧晒嘅，幾型，唔錯。但係呢度咁樣落去都唔係講得笑，好崎嶇，好陡峭啊，有啲危險。哇！如果你真係要行全踏破嘅話咧，你最好買啲防線水啲嘅鞋啊！如果唔係真係會跣死啊！好彩我買咗對Hoka 嘅 Speedgoat 7啫，雖然有啲貴，但係都物超所值嘅。如果唔係，犧牲嘅仲有條性命啊！到啦，地藏茶屋跡，去睇一睇先。有廁所，有汽水機，唔錯，仲有得吸引仔添，爽㗎！拜，加油！哇，好舒服呢度，即係你上到山頂，跟住再落返嚟，跟住又上又落，跟住有個位，有呢個建築物俾你入嚟坐下唞下，哇，爽！行山行到咁樣係享受啊！哎呀，冇跌！朱古力啊，提升士氣，爽啊，好舒服啊呢度。You want to get something I can buy you a drink? I have more.
哇，靚到，個人靚到。哎呀，嚟啦，唞完啦，衫都換埋啦。啱嗰件衫濕晒啊，勁凍啊！行落嚟嗰陣，俾啲風一吹，哇，冰感啊！所以驚病啊，即刻換翻件衫先。琴日少換過嗰件嚟㗎，都 OK 啦，冇衫換啊。呢件都算乾淨嘅。但係今日會落到紀聖浦，係個 city 嚟㗎，佢一定有洗衣機㗎，同埋乾衣機㗎。所以去到酒店就洗衫啦，着翻啲新衫，爽㗎爽㗎。Let's go！ 啊 ，so sweet！ It's really hard to notice. There's like a rule with these, like Yes. 哇，條蛇好似勁毒啊！紅色、黑色花紋嘅，唔知係咩蛇嚟嘅咧？勁細條。如果你經過佢唔喐，你唔懷疑都唔會留意到。啱啱有人無啦啦大嗌，我先翻去睇一睇。嚟啦，一唞完就直接上一波斜路先。不過都係石屎地斜路，雖然斜斜地，不過 OK 啦，幾舒服嘅，行得慢慢行冇事嘅。大雲翠月，我已經行咗一半嘅路程啦，最後7公里。我而家海拔800幾米，都係呢啲爛泥路，真係不得了啊！那智山嘅陰濕，攰死啊！到頂啊！不斷嘅上落啊，好攰啊！喺日本行山咧，沿途都好似見到呢啲伐木場咁啊，啲樹幹跌晒落地嘅，係咪？反護工，倒木注意，攀山涉水啊！又越過高山，又越過高，好攰啊！個水泡好痛啊！我而家係一個行走嘅機器嚟嘅咋，快啲俾我去到那智大社。1113米啦，爬咗，好攰啊！我仲有100幾米要爬啊，好攰啊！濕啦，大雲翠月得返5公里咋，差少少咋 ，Let's go！ 好，又到啦，周見茶屋，到着啊，那智山，仲有4.4公里。85分鐘，輕鬆啦。上邊係周見茶屋即嘅休憩所啊，我就唔想去啦，上面好多人啊。OK，let me see it。Thank you。佢啱提我上面話見到海喎，上去望一望先。哇！行咗咁耐紅野古道，終於見到海啦，好靚啊！我想去睇一睇我咋 ，good 㗎，不過繼續啦 ，let's go。嘿，哎呀，跟車，哇，頂你個肺！こんにちは，3啦，最後1.5公里啦，就到啦 ，let's go。Yes, I'm just taking video. It's okay, thank you。你嗰度細嗎？見到山底啦，見到山腳啦，小山腳啦，因為其實仲有575米高嘅，應該個那智公園啊，就到啦。那智聖浦啊，就係今日我要住嘅地方啊，爽！到啦，那智高原公園，嗰度有廁所啊，即刻大尿一波先 ，Let's go！ 那智高原公園啊，呢度就係唔錯，幾靚，因為天色陰陰地，幾好行山，不過有啲涼啊。哇，呢度好靚啊！成條櫻花路啊，不過我唔係行呢條路啊，可惜。我望個景先，超靚啊呢度。啊，好痛！嚟到1啦，最後0.5公里，我 miss 咗2啊！2係咪喺個高原公園嗰度啊？我冇睇到喎，頂！算啦，都到啦，行埋落去那智山、那智大社先 ，Let's go！哇，
睇石仔，頂你個肺嚇死我！聽唔聽到啲瀑布聲啊？我哋就去到那智大社啦。那智大社嗰度有一個好靚嘅瀑布嘅，我哋即刻過去睇下，睇下有幾長有幾瀑。Let's go！ 唉，好攰啊！落樓梯落到傻啊！落到啦，係那智大社啊！Finally！ Finish point. Yes， やった！到達那智大社，爽啊！有嘢買喎，有啲護身訂。那智黑石，要唔要整翻杯雪糕先啊 ？Brown sugar candy。那智特產黑雪糕，吃一波，即係黑糖雪糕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好甜啊！我而家行路咧係趌下嘅，唔係因為我扭親啊，定係啲肌肉太傷啊，係因為粒水泡啊，好痛啊！見唔見到啊？飛龍瀑布同埋飛龍神社啊！哇，勁靚啊！一陣間去到望一望先，勁壯觀啊！如果近睇嘅話，應該吸個印兒，排個隊吸個印兒先，不如我都想上支香喎。因為有啲俾下完山殘廢咗嘅人攞嘅醬喎，我係咪都要攞一支啊？我殘殘地廢喎。裝翻支香先，擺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。哎呀哎呀，青岸道子 get 到，幾靚啊入邊！我仲買咗個織田信長嘅家紋添，唔好睇小我啊！我以後就係織田家嘅人啊！呢度橙色呢一棟先係紅野那智大社啊！陣間買啲酥粉先，唔錯啊，幾靚啊，好新淨喎那智大社。反而青岸道子仲有古色古香嘅風味。紅野那智，啊爽啊！其實我幾中意行日本啲神社嘅，因為佢唔止靚啦，又古色古香啦，跟住仲有好多御守賣啊！すいません、これ。いいよ，你嗰度ございます。搞掂，紅野古道咁多嘢買啊！買咗2隻8尺鳥啊！哇，原來而家3:09啦，飛龍神社4點半閂啊！快啲過去先，搞咁多嘢啦 ！Let's go，Let's go！ 哇，原來啲人喺山腳上嚟那智大社咧，要上勁多樓梯嘅，都幾辛苦下，好似天壇大佛咁啊！不過我哋係落去嘅啫，唔怕。我哋而家 dot watch 去飛龍神社先 ，Let's go！ 哇，呢個入山口會唔會太靚啊？千與千尋嘅感覺喎，大佬，靚到傻喎，靚成弱智喎！世界遺產那智御龍啊！呢個正式名稱係那智御龍啊，勁靚！哇，靚到黐孖筋，勁靚啊！黐孖筋那智御龍，勁靚啊！啱啱開神社隔離有個咁嘅瀑布咧，好有 feel 啊！如果就喺呢一個位修行會點啊啦？會唔會死亡啊？諗下個印仔先，個印仔喺邊啊 ？Let's go，Let's go！ 幾深色喎，都篤。好啦，飛龍神社 get 到，可以入去㗎原本，不過而家閂咗啦。入邊有個長壽水可以飲嘅，我就諗住大飲一波嘅添，飲去乾塘嘅添。可惜冇啦，下次有機會再嚟飲過啦。好啦，人都等埋啦，我哋而家往酒店方向前進，中途仲有3個人要吸嘅，順路吸埋啦。我今日嘅重點，紅野那智大社已經吸到啦，我又要行翻樓梯上去，黐孖筋，好攰啊 ！Let's go！
因為有11蚊錢啊，我唔夠錢俾呢個通行稅啊。點解行呢條大門馬冇乜人嘅？啱明好多人一齊落山㗎，佢哋全部去到那支大車就算啦，咁咪搭車走啊。但係呢度大門馬順路落㗎喎，咁如果你要再嚟級嘅話，咁咪要上翻嚟，好麻煩喎。係我就一次過行晒佢啦。好啦，don't talk shit啦，我哋而家直接落去多富氣王子啦，吸個印兒先 ，let's go。So dope，樹齡800年嘅樹啊，好粗壯啊！多富氣王子跡就喺呢一度，不過個壓印鎖好似唔喺呢一度嘅喎，睇一睇先。Tafuki OG stamp is placed at Daimon Sakachaya。Let's go。多富氣王子咧就係99王子之中嘅最後之王子跡啊，最後一個王子就喺度，不過佢個樣好落寞啊，好 lonely 啊。不過佢壓印鎖唔喺度啊，我哋而家去嗰個位啦。擺咗喺呢一個位。多富氣王子跡 get 到，跟住而家去邊個啊？矢野王子啊 ！Let's go， let's go。即係咩嚟㗎？咁靚仔嘅呢隻雀，準嚟嘅喎。咦，有橙賣喎呢度，不過太健康啦，唔啱我。我飲可樂，幾舒服。不過都唔 take 咁多 shot 啦，我哋而家直接跳過去矢野王子啦。Let's go， 咁就嚟到啦，矢野王子。啊！打個印仔先，快啲行埋佢就完啦，好冇？好，矢野王子 get 到，最後仲參寶陀洛山子同埋濱之宮王子，今日就完啦。而家要行落去，仲要成個鐘先到啊！好攰啊！我哋即刻飛過去啦！喂，到咗啦！呢個就係寶陀洛山子啊，嗰個就係印仔啦。呢個打個印仔先。哇，攰死我啊！好啦，寶陀洛山子同埋濱之宮兩個人都搞掂啦，好攰啊！啱啱真係靠意志力喺度行㗎咋，頂唔順啊！好啦，唔講啦，我哋而家飛去酒店啦 ，Let's go！ 喂，即刻又翻到嚟酒店啦，今日住呢間榻榻米酒店，你叫一身嘅溫泉屋就知我啱啱浸完溫泉啦，呢間又係溫泉旅館嚟嘅。喺景勝浦嗰度叫做龜之井溫泉酒店啊，唔錯噶，帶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榻榻米房幾大間，自己鋪床，600幾蚊一間到啦。出邊有個露台仔，望到少少海㗎。廁所同埋浴室就分開嘅，舊地都唔錯啦。不過都冇人會用浴室㗎啦，要浸梗係浸溫泉啦，要沖涼嘅話都係去大浴場㗎啦。嚟到溫泉酒店都係咁嘅啫嘛。我而家行路拖住隻腳嚟行啊，因為粒水泡勁大粒啊，好痛啊，所以唔搞咁多啦。而家唞多一陣，計劃下聽日嘅路線，然後就瞓啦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我哋聽日見啦。